哇！呢個魚頭煲今晚有食神啊，正唔正先？希望大家鍾意啊！跟住落嚟，大家睇下我點做咯喎。好啦，大家晚上好啊！咁就今晚想同大家呢就分享繼續煲仔菜啊！咁呢就即係我呢個係真煲仔菜系列啊！咁啊都係攞隻瓦煲啊，一剔到尾點樣整嗱？咁其實呢煲仔菜嚟講呢，即係大家就好想食啦，但係成日大家都唔知道點整啦。咁一般呢，無論係坊間又好，或者係你出去餐廳食都好，佢都係會教你呢，就先炒好，跟住然之後放落個煲仔嗰度，再燉住出去啊！咁其實呢，呢一個呢就行咗個歪路嘅。我自己覺得啊，由開始我知道有煲仔菜，識得整煲仔菜為止，我都覺得係歪路嚟嘅。咁但係因為冇辦法，香港地少人多，又趕時間啊，租金又貴，咁所以呢就發展到一個香港特色嘅煲仔菜。不過呢，其實咁樣嘅煲仔菜呢係唔足以發揮呢個煲仔菜嘅特色嘅。咁所以呢，我由去年嘅冬天開始呢，就一直呢就係有一個真煲仔菜系列啦。咁我遲啲呢就總結咗，咁我就整起一個 file，到時大家喺我頭像下邊呢就可以睇翻，哦，原來煲仔菜係咁樣。我係冇花冇假，一剔過由頭用一隻瓦煲由頭炒到落尾。嗱，咁呢關於瓦煲嘅選購呢，咁我希望大家明白呢，就盡量買嗰啲瓦煲呢就大隻啲，因為點解呢？我講過好多次㗎啦，越係大隻嘅器皿呢，俾嗰啲食材有足夠嘅空間活動呢，咁我哋炒出嚟或者係醃出嚟嘅嘢呢，就特別香嘅，特別好食嘅。OK， 得唔得？咁好啦，今晚我想整咩煲仔菜呢？嗱，disclaimer 啊，如果睇到呢度，大家覺得我唔係路嘅啊，都仲未入正題嘅，咁多廢話嘅。OK， 唔緊要，跟住落嚟你可以熄機啦，唔好睇啊嚇。咁嗱，好啦，今日呢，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咩菜式呢？咁就係一個順德魚頭煲啊嚇。咁啊，首先嗱，大家見到，咦？喂，順德魚頭點解有兩嚿豬腩喺度嘅？因為我講過好多次，我係真係煮飯食我先會拍片嘅，唔煮飯我係唔會拍片嘅。OK，嗱，咁我先戴咗個手套先啊。咁呢。就魚頭咧就過癮嘅啫，就唔係都可以送飯嘅。但係如果嗰啲食肉獸咧，即係好似我仔咁咧，見到就皺眉頭啊，因為冇肉食啊嘛。好嗱，咁咧我首先咧就買一個新鮮嘅魚頭啦，嚇咁嗱，大家就睇到啊呢個新鮮嘅魚頭，咁我通常咧就你睇下你自己幾多個人啦，買大買細自己中意啦。咁我呢度咧就賣咗70蚊，算係細個噶啦。因為而家咧市面上即係好多嘅魚檔咧，稍為有少少規模嘅咧，佢都會係個魚頭比較大嘅，成百幾蚊嘅。OK， 大呢個1倍都有。咁唔緊要嘅，多與少，悉隨尊便。嗱，咁我首先咧我就同大家去即係處理咗個魚頭先啦。咁魚頭記唔記得隨聲大塊啦？隨聲大塊係點啊？首先咧。落呢個多少少嘅鹽啊，唔緊要嘅，落鹽啦，跟住然之後胡椒啦，胡椒粉或者胡椒碎啦，咁我個人就中意就落胡椒碎，大家我講過好多次噶啦，嚇，因為佢清啲。好，跟住然之後酒啦，嗱呢個時候咧落多啲唔緊要嘅，跟住然之後咧，我哋首先咧就同佢除腥啊嚇。嗱，點解要做呢個呢？首先，第一，我呢個咁嘅做法呢係正宗嘅順德人嘅除腥大法嚟嘅，所以佢哋食魚好叻就咁解啦，就發展咗好多嘅即係方式啦嚇，包括埋養魚去配合啊嗰種除腥啊。不過呢個呢就唔係我今日想分享嘅一個即係範圍啊。啊，犀唔犀利啊？即係為咗食魚呢，順德人原來佢哋呢發明咗一種。叫做咩啊？過池法啊定乜鬼嘢？我唔記得咗啦。咁可以令到咧啲魚咧，就算你唔處理佢咧，都唔會腥嘅。啊，咁就嗱咁，既然係順德魚頭煲，梗係用翻順德嘅方法。不過其實基本上大家睇我整咁多海鮮啊，
都有成20-30樣啦。基本上咧，大飯魚咧我都係咁樣處理嘅。OK， 嗱咁咧呢個時候咧，大家睇到攞鹽揦過嘅地方咧係有少少白色嘅，唔好意思啊。咁啊，大家睇到啦，好多人唔中意睇嘅垃圾袋，咁我喺度擺埋啲啦。嗱，咁我俾大家睇下呢個魚頭咧，嗱有啲白色嘅，你攞鹽咧攞酒揦過咧就會係咁樣噶啦。咁等陣間咧一清洗翻佢就冇事噶咯噃。OK， 嗱咁啊盡量啦，即係等佢咧掂到嗰啲酒咧。嗱呢一個位咧，以前咧即係阿媽整嘅時候咧，呢個後尾枕個位咧，我就好憎食嘅。點解咧？好腥噶。咁但係咧，經過呢個咁嘅除腥大法咧，佢就一啲都唔腥噶嚇。咁啊，我仲好中意食添，因為咧淨係食到咧嗰啲魚嘅甘甜味。嗱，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擺佢幾分鐘。咁我做乜嘢咧？咁啊，介紹下啲材料先啦。嗱，咁咧一個順德魚頭煲咧，材料喺晒度啦。有好多嘅葱啦，幾粒蒜頭啦，咁啊薑片啦 ，OK， 咁咧就有啲人咧就會中意咧係落紅葱頭嘅，係紅葱頭係可以噶嚇。咁因為咧我就見到我屋企個雪櫃好多葱，如果再唔用咧佢就會爛噶啦。咁所以咧我就整多啲葱，咁咧我就唔放呢一次咧我就唔放紅葱頭。如果大家中意食嘅話，或者唔夠葱嘅話咧，就放一啲紅葱頭落去啊。葱係一定要嘅 ，OK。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要嗱香港品牌啊，呢個係記住係甜面豉啊。咁咧有啲超市咧而家開始賣咧，就係一啲叫做係叫做咩咧？叫做黃豆醬嘅物體。咁咧呢啲黃豆醬咧其實就係甜面豉嘅親戚嚟嘅。雖然咧佢製作上咧會有輕輕有少少分別，但係佢味道咧就同甜面豉差唔多。但係我哋係香港人啊嘛，食慣嘅咩嘢南番順嘅口味啊嘛，咁所以梗係用翻我哋地道嘅甜面豉啦，係咪啊？咁咧，而且咧，我上一年嘅煲仔菜嗰度，我已經同大家講過，甜面豉係煲仔菜嘅靈魂嚟嘅，大家一定要落 OK。咁啊，除咗呢樣嘢之外咧，就仲有咧沙茶醬啊。咁啊，沙茶醬係啲乜嘢咧？咁其實咧，沙茶醬本身咧，大家估都估唔到，咁啊一講到沙茶醬，梗係潮汕地區啦，佢哋用得最多啦。譬如沙茶牛肉啊，譬如話係沙茶醬炒菜啊，好多噶嘛。沙茶醬嘅火鍋啦，係咪啊？但係大家知唔知沙茶醬其實唔係我哋本地人嘅產品嚟㗎？沙茶醬嘅起源咧就係印尼嘅沙爹醬。喺600年前咧，我哋即係呢個係僑鄉啊。其中之一個僑鄉啊，就係呢個係汕頭啊。咁咧佢嘅汕頭咧，佢哋咧就開始移民去東南亞，跟住然之後咧就學咗印尼嘅沙爹，但係咧佢哋翻嚟嘅時候傳授嘅時候咧就變咗咧就係一個在地化。嗱，我成日講係在地化好緊要嘅。如果沙爹醬咧再推遠啲咧，大家知唔知沙爹醬係邊度嚟㗎？中東。有一個，哎呀，我突然間 B 字頭嘅，我唔記得咗。佢哋食嗰啲串燒啦，嗰啲燒牛肉咧，佢其中一種醬就係同沙爹醬好似嘅。跟住然之後傳咗過去印尼再傳咗嚟中國。咁啊，中國咧去咗汕頭咧，即係潮汕地區咧，佢就變成咗自己在地化之後，再研究咗個沙茶醬出嚟。所以點解咧？我哋好多時候開沙爹醬咧，我哋就用沙茶醬，就係咁解啦。大家明唔明 ？OK 有歷史㗎，不過我又唔想阻大家太多嘅時間啊。好嗱，咁啊講完啦。咁其實我唔係抌時間啊，我係等嗰啲魚咧除腥啊。OK， 好啦，嗱咁啊而家搞掂咯喎，我先拎起咗呢嚿豬肉先啊。咁咧呢個咧我嚟整咩咧？等陣間我嚟整咧客家炆豬栗子炆豬肉啊，正啊位。好啦，嗱咁啊呢個時候得咯喎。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將佢所有嘅嗱呢啲咧，大家睇下係咪好結啊？潺嚟㗎。點解啊？因為我攞酒同鹽咧醃佢咧就潺嚟嘅。記住啊，呢個順德嘅除腥大法咧係唔可以醃佢超過5分鐘嘅。
如果唔係嘅話咧，咁咧就會咧係呢啲咁嘅即係會係入味嘅，就變咗咧就干擾到咧嗰啲魚肉嘅清甜味。OK， 好嗱，咁我又哎呀 sorry 啊，唔緊要啦，唉跌咗雙筷子啫。嗱，咁我哋啊捽佢啦，即係盡量嗰白色嗰啲位咧就捽佢啦。OK， 嗱，咁咧洗完之後咧，你捽咗走咗嗰啲白色咧，咁啊基本上咧呢個魚頭就好乾淨，一啲嘅二線菌都冇噶啦。OK， 好啦，嗱咁啊一個魚頭就係得咁多嘢噶咋嚇，我因為係我嚟通常咧嗱。咁咧，你叫你去魚檔咧，你買嘅時候咧，鮮魚檔買嘅時候咧，佢通常會問你攞嚟蒸啊，攞嚟燜啊，還是係攞嚟做其他嘢咧？嗱，咁啊，如果識講嘅咧，通常我哋燜嘅咧就保持佢完整多啲咧，就一開四。咁如果係蒸嘅話咧，就叫佢剁碎佢。OK， 得唔得？咁呢啲咧就係你去到買嘅時候就同佢講啊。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首先咧就落幾片薑片啦。薑片除咗愛嚟起鑊之外咧，咁我哋亦都係需要係即係嗱，我就 close up 啦，咁啊等大家睇得清楚啲，就唔使話睇到其他嚇唔該睇嘅嘢，咁啊覺得好煩。好啦，嗱落咗薑片之後咧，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落呢個係甜麵豉啦。大家等等啊！甜麵豉就攞呢個大隻嘅湯匙，咁啊2湯匙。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落沙茶醬。咁啊，如果對於沙茶醬嘅歷史大家有興趣嘅話，將來啊，我有機會嘅咧，再同大家詳細分享沙茶醬嘅歷史。所以話其實咧，即係我哋南方人咧，即係中國嘅南方啦，或者香港人咧，我哋嘅國際聯繫咧係好犀利嘅。估唔到食物原來呢個竟然同印尼有關係，跟住然之後再數落去，再追查落去，原來係同公元1世紀嘅時候，同呢個阿拉伯人嘅食制係有關係。文化交流就係咁噶啦，歷史發展就係咁噶啦，不斷咁融合。OK。所以千祈唔好成日講話，正宗唔正宗？喂，如果當初大家秉持正宗嘅話，點會出嚟咁野味嘅沙茶醬啊？又點會出咗咁野味嘅沙爹火鍋？係咪啊？嗱，咁咧就一茶匙，大概1茶匙半啦，一個魚頭啊，咁啊得啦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放糖啦，2羹糖啊。跟住然之後咧，嗱呢個時候你可以放鹽，但係咧我通常就攞雞粉代替，因為雞粉好味啲啊嘛。咁啊半茶匙到啦。跟住然之後咧，少少胡椒水啦，跟住然之後生粉啦，1茶匙就夠噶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落呢個係生抽啦。生抽大概落1湯匙，跟住然之後落酒，酒落多少少都唔怕嘅。好啦，嗱咁啊，基本上醃料就齊晒啦，咁啊1個魚頭啊個份量啊，咁啊1個魚頭咁都要睇個重量嘅。咁如果咧佢係即係佢係大隻嗰啲咧，咁啊落多少少啦嚇，咁啊調味嗰度咧落重手少少啦。OK， 嗱咁咧我哋而家咧咁就約略咧就將呢個醃料咧就鋪磨勻抹勻嗰個魚頭咁就得噶啦。咁大家會話咁你攞嚟醃嚟做咩啊？我就要佢初步入味啫嘛。OK， 跟住然之後咧。突然間呢啲咁嘅醬咧，我係攞翻嚟做呢個係醬汁嘅煮嘅時候 OK 咁啊每一嚿檢查下佢啦，睇下佢即係睇下佢咧可唔可以已經係上晒啦。嗱咁啊有啲未上嘅，咁我就
嚇，攞啲跟住然之後捽佢啦。嗱，撈魚頭就係咁樣，因為咧佢三尖八角噶嘛，大家係咪先？嚟啊！我又嗰隻嘢係咁周圍喐，咁啊揾嘢固定佢啦嚇。如果唔係，等陣間咧跌咗落個瓷盤嗰度，個星盤嗰度。好啦，嗱，咁啊基本上結完咯喎。嗱，平時咧我就要求大家係咁撈到佢吸晒水為止，但係撈魚頭咧就冇可能做到呢樣嘢嘅。OK，好啦，嗱咁啊跟住然之後擺埋佢咯喎，跟住下一 shot 咧我哋就開始開煲仔。開火一剔到底，大家睇下我跟住落嚟點做咯喎 ，OK？ 陣間見啦。好啦，大家嗱咁啊先睇到我點樣撈嗰啲魚啦，係咪？嗰啲魚頭啦，咁而家咧我就已經燒咗鑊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就落少少油先啦。咁啊一樣啦嚇，燒一燒先嚇。跟住然之後咧，我呢個時候咧我就先係落咗啲乜嘢咧？就係落嗰啲薑片啦，嚇。咁啊，呢度有薑葱蒜，記住啊，一定係落薑片先，因為啲薑片咧炒得佢要佢出味咧，係需要多啲時間嘅，因為佢受熱啊。好啦，咁啊，之前咧我教大家嗰個點樣去測個溫度啊。咁啊，呢個係有科學根據嘅，同埋有邏輯性嘅。咁啊，有啲新嚟嘅朋友仔就唔好笑，又話即係係咪想煎埋隻手喎？即係唔係話我啊？我見到有啲話嗰啲廚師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薑炒到咁上下咧，我哋又落蒜咯喎，落蒜炒一炒先。嗱，咁如果呢個時候咧，大家會發覺咧，就係話嗰個爐咧係太過熱嘅話咧，可以閂細少少，輕輕閂到去中火嚇。因為咧呢個煲咧個傳溫性係好高嘅。咁如果佢達到某一個熱度嘅話，其實我哋係可以咧，即係砂煲啊個特色嚟嘅，就可以咧係將佢稍為係降一降溫啦。嗱，咁啊爆到嗰啲蒜頭咧就稍為聞到有香味啦，同埋咧見到個表面咧開始有少少金黃色啦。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哋攞嚟燜嘢嘅蒜咧就會好香嘅，好好味嘅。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呢個魚頭咯喎。嗱魚頭咧，稍為咧就落去之前咧，我哋就撥埋嗰啲薑同蒜先。咁啊，稍為係等佢係瀝一瀝乾啦。唔好意思啊，呢個時候筷子係唔得嘅，咁咧我哋就攞呢個鉗啦，即係筷子冇咁方便啊。咁啊，稍為煎一煎佢先。嗱，呢個落埋呢個魚頭啦。嗱，呢個時候剩翻呢啲汁咧，等間我嚟燜嘅，落個煲仔。咁而家咧，我哋稍咧就係等嗰隻煲咧煎一煎嗰啲魚頭先嚇。嗱，順德魚頭煲咧係食佢個滑。咁咧就同砂鍋魚頭煲咧就兩種做法嚟嘅，咁所以咧而家我只係煎香佢表面嘅啫，就唔係要佢咧煎熟啊嚇，記住個分別啊！稍為煎一煎佢，煎香佢表面。好啦，嗱煎到咁上下嘅時候咧，即係兩邊大家都見到係兩邊都煎勻啦，咁咧佢有啲即係要煎一煎佢就係等佢香口啲咁解嘅啫，但係唔係要煎到佢燶啊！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呢個醬汁倒埋落去，跟住然之後咧，將呢個葱白
掟晒落去。啊！呢個時候嗰啲汁咧開始嗰啲香味就出嚟啦。嗱，啲葱白咧就掟晒落去啊！咁咧等啲葱白咧就掂一掂個煲邊嗰啲熱氣，辣辣佢，等佢出嗰啲葱香。好啦，嗱呢個時候差唔多咯喎。嗱，呢個煲咧個煲底咧就好熱㗎啦。咁我而家咧開翻個大火。跟住做咩咧？將酒嗱，我用嘅係廣東米酒啊，廣東米酒 ，OK 啊。咁啊，跟住然之後咧就可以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可以焗佢啦。誒，個蓋去咗邊啊？誒，個蓋擺到周圍都係，唔好意思啊，地方淺窄啊，地方個。唔夠擺啊！呢個時候咧，我哋就焗佢。咁焗佢幾耐咧？3分鐘時間 ，OK。好嗱，咁啊3分鐘之後起鑊蓋俾大家睇下係咩樣啊！好啦，大家咁啊3分鐘過咗去咯喎，啊咁啊，哇好香嗰啲麵豉味。跟住呢個時候咧，嗱。有少少黐鑊底唔緊要㗎嚇，咁啊大家會發覺，咦喂 Leo，你即係你就咁咧落酒得唔得㗎？其實就剛剛好嘅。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要係落多少少水啦。第一轉係落酒啊，跟住然之後第二轉咧就落少少，輕輕少少，大概100 ml 唔到50 ml 到啦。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再焗一焗佢。咁咧就點解我要用3分鐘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我要係睇一睇啊嗰個賣即係嗰個生熟嘅程度同埋嗰個水啊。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哋係要反轉佢嘅 ，OK？嗱，咁啊反轉佢啦。嗱，咁啊而家其實有少少甩㗎啦 ，OK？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做乜嘢咧？我哋再俾多大概係焗一焗佢1分鐘到，陣間見啊，唔使計時啦，1分鐘。嗱好啦，咁啊焗一焗佢咯喎，1分鐘到咯喎，咁啊得咯喎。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嗰啲芫茜梗掟晒落去。嗱，大家呢個時候咧要賣相嘅話咧，唔好撩得佢太犀利啊，因為咧只要撩個煲咧，等佢起一起。等佢唔好燶就得㗎啦 ，OK？ 嗱，攞啲芫茜梗，跟住然之後落晒啲葱落去。嗱，而家已經過熟啦，咁咧。即係大家要記住咧，呢個餸咧其實係好簡單嘅，唔需要好耐嘅時間嘅嚇。跟住然之後落啲芫茜落去啦嚇，跟住然之後再輕輕焗一焗佢，咁啊焗10零20秒就得㗎啦。好，哇！好香嗰啲芫茜味啊、葱味啊，跟住然之後咧就將嗰啲芫茜個尾咧。嚇，芫茜個尾咧就擺晒落去，好啦，跟住然之後再揼啲葱花靚仔啲啦，咁就完成㗎啦，熄火，搞掂。嗱，其實咧呢個魚頭煲咧，講真啦，就唔需要係即係太過係長時間嘅。咁咧大概煎一煎佢之後咧，冚佢大概3分鐘到咧，其實就乜都熟㗎啦 ，OK？ 得唔得？好啦，嗱咁咧而家就做個總結啦。咁其實咧呢個魚頭煲咧要做嘅時候，其實就好簡單嘅，就唔係好複雜嘅。大家唔好諗咗去即係話，哎呀呢個魚頭煲啊會唔會好複雜？唔會。關鍵係乜嘢咧？關鍵就係一開始嘅時候，我哋點樣撈個魚頭嘅啫。OK？咁啊，其他咧
就個步驟就好簡單啦。咁咧嗱呢一度咧，我就稍為咧落鑊嘅時候咧，就先記住係先落薑啦，跟住然之後再落蒜子啦，跟住然之後炒香咗之後咧，就落呢個魚頭咧，略略煎一煎佢。咁原先咧呢個係醃呢個魚頭嘅時候咧，嗰個係即係嗰啲汁咧就留翻佢。嗱呢個時候可能會大家咧會覺得，咦會唔會即係唔夠味啊？唔夠味唔緊要，呢個時候咧我哋賴啲豉油落去，咁就已經 OK 㗎啦嚇！大家記住啊嚇！咁啊呢個餸咧就非常非常非常之簡單。咁啊魚頭啊好多人中意食啦。咁啊蒸魚雲、豉汁蒸魚雲又有，麵豉蒸魚，即係我上一次同大家分享嘅。其實我蒸魚頭我都同大家分享咗有幾多個啊？剁椒魚頭啦，跟住然之後有呢個係豉汁蒸魚頭啦，係咪啊？跟住然之後呢個係順德蒸魚頭啦，係咪啊？咁啊3樣噶啦。咁其實咧呢個咧魚頭煲仔煲魚頭煲啊，即係煲仔菜啊，魚頭煲呢個係順德魚頭煲咧，亦都係一個選擇嚟嘅，好嘛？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嗱唔講咁多啦，呢啲咧我即係可簡短嘅咧就盡量簡短啦，可以係即係複雜嘅咧，即係可以即係需要係盡量詳細嘅，我會同大家咧係盡量去詳細分享嘅，好嘛？咁咧嗱，我就唔同大家講咁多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去食飯啦，拜拜。